觀眾，目前人咧，我唔講住，俾大家睇下，係好奇怪。收翻個通告，開翻。各位觀眾係咪覺得好奇怪？行車受咗山麗苑，但係今日想講嘅龍華路冇車咯，冇車。但係今日我想講嘅就係咧，唔係山麗苑，而係喺皇后山1號嘅撞車。嗰架車咧又唔知點解。各位觀眾，我睇完一個廣告真係好恐怖，頭先個廣告我完全唔想睇啊！而家 check 下個車程有冇變啦，係34分鐘，的確冇變嘅。30分鐘個山麗苑冇變嘅，好似冇變喎，真係。咁我試下，4分鐘喎，等先。龍馬路去皇后山總站1分鐘，1分鐘我真係估到。真係估到1分鐘。OK， 咁我其餘啲時間咧就睇下其他啦。278E 都冇車，278E 都冇車。我諗過278E 都冇車。OK， 咁我剩翻啲時間咧就用嚟睇我哋其他啲車啦。各位觀眾，我目前發現到咧，而家淨係得79同79X 咧仲有班次。做咩嚟啊 ？TMB20311。我頭先 check 緊嗰個9班網頁而家即在嗰個咩？我 check 下有冇睇Google 地圖有冇咧 ？Google Earth 好似冇，Earth 好似冇㗎。點解我人嚟咗澳門啊？我睇下先。圖層簡直沒有標記。睇咗之後好似係應該就冇嘅。全球歷，等先，我唔小心講咗。呢個係全球歷史影像，唔知啦。點解人嚟咗澳門嘅？唔知啊。Google 得 ，Google Map 得。發生咩事啊？TMB20311。出邊咧，皇后山1號咧就發生咗個車禍啦。之後我用住9巴嚟 check 下咧，啲班次係唔係真係？係啱嘅事。 Google Map 得。Google Map 冇 ，Google Map 有啦，Google Map 有。你睇下。陣間。你遲啲先睇我條片啦。OK， 呢個咧就龍馬路救翻嗰個交通資訊。有啦。黃色啊真係。嗱，個警車咧就係迴旋處嗰個位，呢邊都黃色。嗱，警車就係咧，我而家喐緊呢個位啊。呢個位咧就有個警車塞住咗個路咧。所有人係入唔到嚟皇后山嘅，出都出唔到啊！而家變咗度死城啊，皇后山。哇！所以咧，我都想話咧，其實嗰個工程整幾耐？好啦，如果各位觀眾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就大用力按喜歡，咁就可以記得訂閱啊！ OK， 仲要留言分享俾你嘅朋友。